黐線㗎，古鎮一日遊有咩好玩啊？古鎮淨係睇燈啊！今日呢條路線，古蹟文化、燈飾博覽、特色美食、休閒散步，一站式全部都玩齊晒啦！呢個咧古一村咧就係蘇炳添喺呢一度長大嘅地方啊！我哋第一站咧就係嚟到古一村嘅非人館，呢個館裏邊咧仲可以睇到古鎮嘅發展歷史㗎。等我挑戰一下，我可唔可以快得過蘇炳添嘅9.83先？呢度咧就係蘇氏嘅宗祠，每一次咧飛人咧攞獎咧就會翻呢一個祠堂㗎啦，就喺正飛人館隔離。嚟咗飛人館之後咧，記住嚟埋呢個祠堂啊！好似咧故宮嗰啲橋咁樣啊，即係去到北京咧咪有呢啲嘢，但係嗰啲就長好多咯。但係呢度都有嗰種感覺。打卡梗係重要啦，但係更加重要嘅話咧，就要睇翻我哋古建築物嘅工藝。你睇下呢啲位置咧，全部都係入榫㗎，一口釘都冇㗎。我哋古代咧已經好厲害㗎啦。咦，嗰邊有雞蛋花茶飲啊！而家咧就係村裏邊重點保護嘅樹嚟㗎。呢棵雞蛋花樹已經有200幾年嘅歷史㗎啦。嚟到古鎮咧，點可以唔試下海州魚餅呢？而家即刻叫老公學下嘢先啦。好爽啊！原來你琴晚整嗰啲爭好遠啊！宗祠前邊咧呢一個老堂就係產出咗魚餅之外嘅第二個古鎮名菜砂鍋通菜。古鎮咧呢一度嘅通菜咧係特別大碌㗎，國宴嘅廚師現場炒俾我哋食啊！試下脆唔脆先？真係好脆啊，同埋咧唔會炒到好似我咁黃冚冚㗎。香醬味好好食啊！嚟多碗飯啊，唔該。嚟到每一個地方咧都要去博物館，嚟到古鎮都要博物館喎。呢個咧就係燈文化博物館。清代時期已經係做得咁靚㗎啦。跟住咧就放個蠟燭喺中間，係咪啊？通窿嘅地方咧就會透光出嚟，哇 ！imagine 到佢係好靚。啊，諗起呢啲細細工場咧，就諗起我老豆咧，以前咧翻到嚟內地咧開工場啊，同埋佢自己喺度做研究啊，諗起我爸爸。中午去古鎮國宴喝早茶啦。古鎮呢個濕地公園咧，我就建議大家咧夜晚先好嚟啦。嗱，因為咧佢夜晚係會有燈光 show，好靚噶，同埋唔使咁熱啊嘛。好熱啊，走啦！喂，竟然咧呢個商場咧都係3A 級嘅國家旅遊景區啊，係咪好靚啊？好大啊！聽個 sales 介紹喎，原來咧全世界超過1半以上嘅燈咧都係嚟自中山嘅古鎮噶，係咪好厲害咧？喂，你想要咩模式啊？揮揮手就搞掂噶啦。屋企咧如果用呢一個嚟 adjust 你啲燈光夠唔夠靚啊？好 bling bling 好閃啊！喂，呢個光影效果好得啊！